我哋平時好少會喺呢度落車嘅，因為我哋今日搭的士啊，我哋搭的士嘅，但平時搭依車喺下邊落咯。終於因為冇車，而家半夜3更，而家係凌晨4點幾鐘，冇車啦。都唔使啦，唔使啦。平時搭依車就喺下低落。H 開咗啊，3個鐘頭前會開啊。你講開卡塔即係我上次去家姐有次喺大陸嗰啲咧，佢就真係未夠鐘開，冇關係，坐呢啲坐 H 啊 H 做個功課嚟啊嘛。係咁先，拜拜。佢話呢個換位原來係唔成功嘅，唔成功，仲要你唔可以諗話我換一張，係一嚟換晒兩張。頭先你應該喺 online 用60蚊就換咗一張，係咪啊？啱唔啱啊？Vicky 提你嘅嘢係冇錯。可以係咁講。跟住你仲話你同事喎？你啲同事啲咩同事嚟？我真係會話佢。佢會未改，唔知佢哋啊。佢係唔係喎？前排去東京。未改 policy 啊嘛。係唔知係咪因為個手提行李未改？喂，大家要拆散，去到上到又要問人睇下可唔可以撇翻一。你問我坐 A 嘅。啊，你坐 A。坐 E 係最乞人憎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中間啊。梗係啦。又係喎。你唔係叫我坐，我唔坐咯。咁唔揾個窗口位台多啲。我個 A 嚟㗎。係咯，咪揾個窗口位俾人換俾人咯。咁咪冇得影咯。冇所謂咯，咁如果本身話係都會喺自助坐上坐一齊。窗口位換翻窗口位咯。啊？窗口位換翻窗口位。係咯，一係就咁。得唔得咧？係咯，有機會啦。嗱，嗰邊個窗口同呢邊窗口位。係咯係咯。係咯。你話將嗰個衣中間個位同人換啊？大家唔制。唔制啦，係啊。係啊。係喎，唔醒起添，係喎。要我哋邊度入閘？點知啊？呢度都未開，前邊嗰邊都冇開。點下場？呢都未開。門未開㗎。嚇？未開嘅咩？真係激死啊！真係唔使咁早。4點半、5點、6點、7。咩啊？會未開嘅咩？未有啊？你見到一嚟港嗰度有嘢咩？咁你唔通呢個時間冇得上機啊？應該係前啲咯。我見頭先我未開一邊講啦。好快就過魚關啦，未試過冇人㗎。梗係啦，4點47分啊，大佬。你幾時會覺得4點47分有人過關？係啊。咁鬼早。我真係阿媽冇得過關，冇理由啊嘛，點都我頭先見到站凌晨機啊，搞到我啲有啲疑惑嚇，冇理由冇得過㗎。意思頭先見到嗰度閂晒。原來喺另外一個特別通道嗰度入嘅。我哋去邊個機場先？都係去嗰個㗎啦，最近1號閘嗰個最大㗎啦。係咩？係啊。去上次嗰個食店嗰度差唔多。係咩？我哋以前咪試咗個唔知有杯麵細細間。嗰陣時係咩嘛？嗰個係。嗰個唔係呢度中間落。係啊，呢度落。咁啊，早啲入嚟喺嗰個位，
hea 都得啊嘛。我哋係幾多？217機係邊？唔識嘅，未搭過。212應該要搭咩喎？誒？後邊。冇啊！即係走落。哦，咁啊。未開啊，咁啊手自己行落去咯。好啦，我哋要搬行李翻嚟。我哋而家到咗仁川機場，我哋又去完廁所出嚟，走晒啲人，就係咁。跟住我哋行李又唔知會點，喺度滯留擺埋邊。即係呢個阿 Y 圖碟都閂埋喂。哦，又係大香味，大香味出聲。係傻。我咧以為架 lift 唔喐，跟住咧原來企上嚟先行。爸爸傻豬豬。我哋搭鐵路出去。過5關斬六將，終於過晒呢個海關，都唔係海關，呢個係叫做入境，對方嘅入境處。我哋而家去攞行李啦，攞行李，冇晒人，停晒。幾多號啊？我哋啊？11。哦，都仲有人，成日都好遲咁樣，感覺上好似點解？攞行李地方。係咩？咁停啊？好。出晒嚟啦！終於真係出到呢個我哋到站嘅機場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揾地鐵啦。係嘛？係咪嗰個西線啊？哦，應該係啦。我記得好似落去樓下㗎。嚇？我記得係落，都係泰國定呢度咧，落樓下嘅應該。但係呢度係上去嘅。下邊啦。係咩？係喎，下邊。係，OK。唔用得啦。啊！下車。搞完一輪呢個增值將 T-Money 卡，而家去準備入閘，俾張你，俾張我。唔知喎，應該啱，呢個應該係普通嗰啲咯。차례로 통과하여 주십시오. 차례로 통과하여 주십시오.
光完結啊！睇呢個拍卡幾多錢？2000，又扣咗2000，得我搞。可能要揾7號出口，因為嗰度有 lift。但係又要搬機喎。係咁多人排隊換錢，但係下邊啲機唔係都得嘅咩？嚇？咩嘢？我見你好似新聽嚟部機，你去研究。咁我就係點解頭先嗰邊都可以增值，咁梗係有佢唔同㗎啦。有分嘅咩？都係1500我蘇度穿牆機場線呢個。機場線，哦，咪簽咪簽。係咯。俾人冇阻住。搞完一輪交會，可以入去啦。1416。但我都話3點 check in 嘅，慢慢就話12點 check in。係啦，木牌都有寫。都唔係，我見左右兩邊都未有。好似係 book 咗，好似2張床，2張單人床。哇！哦，如果嗰邊 lift 上咧就近啲。哦，1樓啊！等陣。你入屋有。係咯。有啲香水味。殺蟲水。佢係冇架俾你喎，即係。廁所先。梳妝台。廁所咧，有浴缸喎，仔啊，乾淨。浴缸你都唔會浸㗎啦。講嘅。你有冇滴露啊？你要洗一次。我又講，得3個衣架。得3個衣架。錄緊 video。我哋又嚟咗明洞食豬肉啊！呢個雞嚟。點解上次着咩色衫？
咯，黃色衫，係啊，你啊，你但係呢個次係咪？我同你嗰次，哦，嗰次跟團喎，係。跟住一兩日係自由。自由活動嘅唔係一兩日，係有一段時間。今次試下食第二間。2017年3月。但係上次係撞下咁樣揾到嗰間，冇估到原來梗係大醫人啊，又係食嗰間。平啊！勁搞笑啊！呢啲。開始未？開始啦！呢隻魚好搞笑，就買一抽魚翻去，點樣買？稱住一抽魚去俾錢，咁樣稱住一抽魚行街。一抽有幾條啊？抽呢個上20條呢度，係喎。So cute。講得靚嚇。係啊，有冇啲出嚟咯？係咯。係咯。睇下鹹魚嚟。會唔會飛咗條出嚟㗎？跳咗 drum 咁啊？咦係喎！攞住一抽。呢度都有10條喎。跟住又冇咩包裝，一條咁嘅食。呢個係已經 fire 咗嘅，曬乾咗。呢個係鹹魚啊！好，拜拜。由於出邊落雨，如果諗住行景福宮同埋行石，就走咗嚟行超市，都多嘢睇嘅嚇。呢度咧煲牙刷度，你揾牙刷度。煲牙刷可以揾，呢度就係樂天。仲喺呢度160知係咪？160係啊，Autopass啊嘛，睇住160係。哦，你影埋俾我睇下。係啊，你影埋俾我睇，同埋影埋下邊嗰個泡菜嗰個名俾我睇。爸爸買個綠色。咗個呢個雞串，今次食唔辣啦。頭先食完嗰個好辣，好辣啊！跟住怕辣啦而家。係啊，唔食辣啦。咁呢個係5000蚊嘅。係啦，我哋喺呢度呢度買。我食喎。食啊！雞串5000蚊，5、6、30啊，30蚊有找。味道咧？甜甜地。甜甜地。好味㗎。到你食啊！好，等我試下啦，拜拜。我食啦。又食，呢個咩嚟㗎？蜜糖餅。蜜糖餅啊！2000蚊。哇，即係11蚊到啊！係啦。11、2蚊，我試下味先。熱唔熱先？暖唔暖？凍唔凍？仲暖嘅 ，OK。呢個收檔可以暖嘅，係咪啊？好似食緊牛油酥嘅 feel，但係甜嘅，即係牛麻酥一樣。嚇！嗰個感覺，你試下。好，揞埋嚟，跟住我 pause。我當我試下。係。平時我都唔食呢啲嘢，呢度試下啦。點啊？果然甜啊！係咪甜啊？嗬？好似食緊啲油梨酥 feel。鹹水角啊嗰啲。鹹水角鹹嗰啲甜啊，一係煎堆咯，最多係話，係咪先？似咩？煎堆。煎麵有啲麵包。係咯，甜甜地咁樣咯。
哦，跟住有紅豆餡啊，你終於都係咪見到？好，嚇，好啦買個番膠添啊，係啦，拜拜。拜拜。